Hello，你哋好，我在山上嘅 Gary 啊，而家喺鹽田梓，今日好啦，嚟到呢個碼頭，滘西洲啊！今日我哋由鹽田梓行到滘西洲。大家幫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俾你嘅朋友仔，我嘅頻道我在山上。今日嚟到呢個西貢鹽田梓咧，又叫鹽田仔，島上村民咧係以曬鹽為生嘅，咁擁有300年歷史嘅客家古村，仲有全島嘅村民咧都信奉天主教。我哋喺西貢碼頭坐船去到鹽田梓。咁我哋經鹽江保育中心啲船去嘅，所以個船費係包埋嗰個參觀嗰個費用嘅。如果你坐其他嘅船去咧，如果你需要去參觀佢嘅設施咧，同個鹽田咧，咁都要俾20蚊佢嘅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呢個鹽田梓，我哋落咗船，而家我哋向住我哋轉右嘅。我哋入咗裏邊買咗紀念品，呢間餐廳嚟嘅喎。狗狗，狗軟熟咗嘅，係啊，我知啊，都好大隻喎，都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聖約瑟小堂晴波學校。係天主教啊？天主教。好，我哋參觀呢個鹽田梓嘅文物陳列室。就係呢個啦。咁啊，直至到咧1997年，因為咧就大部分嘅村民咧都移民咗去澳洲嗰邊，咁啊到最後咧就得翻2個學生，咁學校咧就決定停辦，咁佢咧就覺得咧就成條村荒廢咗好可惜啦，咁咧就係請呢個科技大學咧啲教授同埋啲同學咧過嚟幫手，將村裏邊嗰啲村屋嘅村民嘅屋裏邊嘅用品咧，全部篩選揀過晒之後咧，就將部分嘅就擺喺呢個學校裏邊做一個展覽嘅用途。咁而家呢度擺嘅嘢咧，有一部分嘅嘢係超過200年嘅。哇！咁啊，同埋咧，你可以咧細心一睇咧，你會其實都睇到有都幾多資料嘅，包括咧就係鹽田梓呢條村咧好奇怪嘅。佢哋係可以係咁講啦，可以不假內求嘅。嗱，你睇下有啲乜嘢你可以睇得到？
呢個我哋用過。佢係耕田㗎，佢係嗱，佢呢個係攞嚟打米㗎嘛，打禾即係佢打禾，係啦，我發落去㗎嘛。係啊，發落去。我哋用過㗎。哇！你都係新界人啊？我哋以前啊，呢啲啦，即係呢啲谷咯。係啦，打禾唔係打米，打米仲要呢度仲要冇米嘅呢個打米。係啊，呢個打米，呢個打。係咁啊！哇！咁大個算盤嘅。體驗啊！親切嘅體驗啊！聖約瑟小堂。聖約瑟堂。天寶小屋。好啦，我哋行呢條路咧，就上去鹽田梓頂啊，得38米高啫。真係有錢啦，買咗幾廿支㗎啦，買咗。有冇6支啊？哦，攞嚟珍藏我哋啊！壞，4支都壞。唔係啊，送俾人啦，送俾人啊，慷慨啊，捐贈啊。舊嗰支啊，俾咗阿隻仔，咪細嗰支俾咗阿邊個？有。帶落去就係帶落去，呢度算。嗯。嗰條一條路去邊度咁？行翻去碼頭嗰度，一個圈咯，一個圈係啦。呢個上頂嘅，嚟到梗要上下頂啊！不過應該好易行，全部石屎路。好，呢度啦，鹽田梓嘅頂啊，38米高。我哋左邊行過去，
哇！呢條路睇住我呢個凹位啊，好似炭田咁。唔算啦，唔算霸林呢啲。但係呢條路好少人行啊嘛，係有條路喺度嘅喎，真係。咦？點解有個入到嚟嘅？哇！俾人拉嘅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咪？呢個係咪一個橋嗰個啊？知唔知啊？咁樣㗎？係啊，我哋諗住行去個行翻，應該行翻轉頭啦。係咪由嗰條坡嗰度行過去？係啊，冇錯，嗰個橋啊。我哋諗住行過去對面滘西洲，行下嗰度，一陣間又翻嚟呢度搭。呢度啊，小心啲行啊！真係，因為靠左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凹位嚟嘅，係啊，好少，所以靠右少少行比較好少少。睇住啊，慢慢慢慢，係得。哇，係喎，真係睇唔到喎，真係好危險喎。唔係，即係撲土。哦，有梯級，得。咦係喎，好窄嘅喎，喂，小心啲喎，好窄嘅喎，一路直行得噶啦，唔好飄左飄右得噶啦。因為左邊啲土好似密啲咧。係啊。先，咦，正常路咯喎，睇先，應該右定左啊？應該左啊。應該我哋行呢度走嘅，應該。右邊。右邊啊？唔係。係先，應該靠左啊。呢條。係啦，應該。應該我哋翻轉頭行呢條路走。翻轉頭行路啊！因為我想諗住上個頂度啊嘛，所以行嗰條路咯。嚇。呢啲係康莊大道。OK， 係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咪人哋屋企嚟㗎？係咪玩圍攻啊？有大工程喎呢個。咁究竟咩嚟㗎？呢個嘢？係咯，咩嚟㗎？做乜嘢啊？知唔知啊？唔單止可以上埋睇啊！好，我睇下先。睇下先。知唔知咩嚟㗎？我唔知咩嚟喎呢個，係咪好似迷宮玩迷宮咁嘅感覺嘅？係咪以前好長啲草喺度？佢係咪望上去有個？唔係喎。好啦，終於知道呢個謎底係咩啦？兩個手掌啊，咁啊攤大手掌係咩意思咧？究竟知唔知啊？應該係風水係嘛？唔知，大家都唔知。應該唔係風水嘅，係
應該讚美天主嘅意思嘅。好，而家上呢度咧就係小圓亭，圓碌碌嘅小圓亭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行緊去一個雙子亭，頭先有小圓亭，我哋過咗雙子亭咧，就去到一個玉帶橋噶啦，就可以去到滘西洲嗰邊啦。滘西洲嗰度咧就係高爾夫球場，同埋嗰次我哋上去嗰個斜炮石啊，大嶺、二嶺。好啦，雙子亭。教堂嗰啲鹽田啦，有啲水嗰啲鹽田啦。好啦，應該我哋而家回程行呢條路，係啦，呢條路翻返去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呢度方向玉帶橋。好，呢個就係玉帶橋。玉帶橋。係啊，但係好多人都行咗上去啦。有啊，係啊，我哋諗住翻轉頭㗎嘛，要翻轉頭啊，要用勁，咁就係諗住翻轉頭啦，因為好鬼辛苦㗎。你話中環搭車翻去方便啲啊嘛？係啊，搭地鐵。跟住你話。去如果又要轉車去金村又要轉，你話唔好嘛？係啊，好似人冇有
有，我不嬲諗住搭梅窩嘅。佢近好多啊，起碼都係喺大嶼山。係啊，所以我有諗過嘅，有同佢講嘅。你過咗兩次海喎。我咪遠啲咯。你直情遠咗好多啊！過咗兩次海啊嘛。係啊，過兩次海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滘西洲個碼頭啦，即係高爾夫球場嗰個碼頭。遠處嘅馬鞍山啊，灣曲山啊，大金鐘啊。係啊，紅樹林。有個魚龍喎，呢度泥鯭啊，都泥鯭。田田啊呢啲。係啊，哦呢個水閘，嗰啲水慢慢乾，跟住咧就變咗呢一鹽，跟住又點咧？應該要加工啊！紅樹林徑。好鹽田啊！保育中心鹽田係啦，鹽田啦，3個世紀喎，哇！暫停開放，稍後片刻。我有分時間嘅，上午10點半、11點、11點半、12點、1點半至2點、2點半至3點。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我在山上，記得撳鐘仔，要撳全部。有新片會通知你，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